手揸，我哋中意手揸住個咪。大家好，你嚟自邊度啊？乜你唔知道咩？我哋花田明愛長者中心。點解我哋嚟過呢度嘅？又話車我去啟德體育園嘅？喂，呢個你呢度好濕係你咩？你仲好過你去 KK 園啦。係喎，呢度你睇下你望下，我哋幾多嘉賓啊！我哋幾多老友記喺度啊！哎呀，真係一啲都唔失禮啊！好耐冇見啦！喂，你兩個講晒得㗎啦，係嘛？你好似又大咗少少喎！你喺邊度嚟啊？我不嬲都咁大㗎喎。係啊，佢去完韓國一轉嚟嘛。喂，你好似豁咗出去喎！我即係擴晒出去啦。哎呀，我接受唔到咯，佢咁樣。我又估你唔到咯！大家彼此啦。係你啲。英英咁，我哋今日嚟做乜嘢啊？哎呀，你介紹下你自己係乜水先啦？我係銀閃閃成成啊！我咧睇到啦，我係紅當當英英啊！成個利是風咁啊你！哎呀，梗係啦，大吉利是嘛！你有乜水啊？係啊，而家最值錢係我嘅而家啲金價咁高，有你哋睇下，我就叫做金橙橙啊，欣欣啊！好殘啊！喂，我哋嚟做乜啫？我哋齋 talking 咯。齋拖勁好，齋，我哋唔要齋不如跳翻卡舞俾佢睇下好冇咧？好啊！好，掌聲鼓勵。唔係，我哋擺咩喺度啊嘛？得㗎。我覺得麻麻地啫。係喎，你唔索氣嘅咩？我係喎，你好似呢排好似練緊鋼管舞啊，係咪啊？練緊。不如表演翻兩招睇下啦。未得啊，下次啦，得唔得啊？你哋俾啲掌聲佢哋啊！下次啦，下次鋼管舞係咪？你呢排玩乜嘢啊？唉，多啦喎，多到我唔記得晒。好似學吹簫喎你。笑，牛得啫。唔係你咩？我唔係，我呢排學唱歌。哦，唱歌啊？呢度大把，使乜鬼嘢嚟唱啫？今日我哋唔係嚟唱歌啊，我哋今日嚟跳舞啫。呢度唱歌啊？哇！你睇下幾多？
大歌星喺度啊！哎呀，你行埋一邊啊，唔該你。哎呀，行埋一邊咩？係啊，本應我哋都想唱嘅，不過咧咁多位一流嘅歌星喺度唱，無謂獻醜啦，係嘛？不如咁啦，我哋跳多一次啦，係咪？好似佢哋頭先咧，好似睇得唔係咁唔係咁高興。好唔好啊？咁我鼓勵先。我跳多次啊！好。我諗住我唞多兩啖氣先。我唔跳落去啊！好啦，嚟啦，我哋嚟，我係咁後生。哎呀，我冇你咁後生啊！做多次。千祈唔好講人工呼吸嗰啲嚇，知唔知啊？我唔使㗎，你要嗎？我拋你先。我睇下同我人工呼吸先。第二行嗰個啊，第二行第一個啊，係啊，好啦，咁嘅人工呼吸咗咁多年。哎呀，真係夠膽死噏啊！我估你唔到啊，呢啲都噏出嚟。今晚即係今日見到我哋咁嘅表演，係咪好驚喜啊？驚嚇啊！驚嚇多啲喎，好似我估你唔到咯，越嚟越大。人哋都話：哎呀，講嚟講去，你真係你唔抵得，你咪得入去韓國咯。喂，唔係我講個感受你聽啊，真係好辛苦嘅。而家體驗到啦。唔好講笑真係我又唔知點樣辛苦法啦，不如你講下出嚟俾我睇下。係咪好醉啊？氣都唞唔到咁滯。哎呀，唔好講咁多。今次自動不二啊，走啦吧。今次佢好啦，上次佢一路跌落嚟啊。走吧啦，走吧啦。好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拜拜啦，再見。